请订阅我新闻 Insta Human。台北其實真係冇咩做嘅啫，除咗去咖啡，所以我係唯有係咁介紹好多間咖啡俾大家。即係我覺得靚嘅可以真係嚟打卡，而啲嘢食都係唔錯嘅，有啲係淨係好食嘅，我覺得。呢間咧我都覺得係好正嘅，一個食 brunch 嘅地方嚟，叫 Sammy Club。咁佢仲有酒飲添喎，除咗咖啡之外。咁但係咧今日我唔飲酒啦，叫咗佢啲咖啡試下先。呢個咧就係我嘅8雀茶特調咖啡啦，兩個都係特調咖啡嚟嘅。咁我就另外再叫咗個8雀茶磅蛋糕啦，同埋呢個係咩煎鱸魚，佢嘅 signature brunch 嚟嘅，好似好好食咁樣啊！哇，好靚啊！我第一口飲落去一個，哇，好好飲啊！但係佢好飲嗰個原來係佢上面嗰個8雀茶嘅奶蓋咯，會希望佢個8雀茶嗰個味咧係會多啲，可能我中意飲甜嘢。我咧就係、是、嗰個葡萄柚汁嘅特調咖啡，好似好勁咁啊！頭先去咗面前訂，係佢哋爭個火味放出嚟。哇！呢、這個好飲好多我想講，總之叫呢個啦。試下佢呢個，佢呢個鱸魚好似煎得唔錯，都好食喎，同我煎差唔多啦，同我自己煎嘅差唔多唔好食啦。甜點8雀茶磅蛋糕，我會想再嚟，好特別啊！呢個原來佢。我個8雀茶磅蛋糕入邊仲有個好似麻糍，呢度我係會 encore 再嚟㗎。但係環境又好啦，服務態度非常之好。其實佢係冇位嘅，因為佢原來今日有搞 event， 但係佢都盡量會揾個位俾我哋，即係或者安頓我哋幾多點之後又會安頓我哋去做邊度。跟住我覺得嘢食都好好味，即係未至於去到好驚豔，但係完全係對得住佢個價錢。同埋我覺得咖啡好都幾特別咯，又好飲，所以我諗我會再嚟嘅。我呢間咧係自己上嚟嚟咖啡啦，咁啊同大家一齊試下。好嘢嚟咗啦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咦？呢個唔係飲管嚟嘅喎。唔係好重，唔算太重酒味，我覺得。咁但係係好飲嘅，應該係好多女仔都會啱飲嘅呢個。咁但係我咧就特別中意飲酒，所以我就希望佢嘅酒精濃度可以高啲嘅。環境都靚啦，不過張台超細。我要 handheld， 我要 handheld 牌，我驚阻到人。咩有意思？嗰杯涼 K 先嚟咗，咁咧係哇非常之勁嘅奶泡。咁但係飲落去咧，其實佢個奶泡好薄嘅就做得唔好濃。店咧，我覺得佢係偏水嘅喎呢個，食落去好似都唔算好有罪惡感嘅，我覺得可以食到啖。哇，好似公園啊！呢個地方爭啲揾唔到個入口喎。嚟到叫咗杯熱辣啡同埋呢個 French toast 好靚喎。
好好味喎！嗰個香港好味好多，都280蚊台幣嘅，唔平。但係我以為呢個淨係影相靚，啲食物都係貴，好多時都係咁。但係都好食。好香焦糖味啊！我中意啊！個賣相就非常之靚啊！正常發揮。哇！clear 晒，我自己一個可以食晒一兜頭先咁多，證明真係好好食。呢間咧其實咧我就嚟過幾次㗎啦，佢係食台灣家常菜嚟嘅。其實咧呢間咧3樓咧我係嚟過好幾次嘅，咁其實每次都係要訂位嘅。咁今日我哋咧就特登早啲6點咧佢開工就嚟啦，喺冇訂位嘅情況下係有位嘅。金沙絲瓜好非常之多金沙鹹蛋，咗我哋後尾係追加一個飯。我覺得呢間都幾啱香港人食，因為係重口味嚟嘅，好味好味，好多鹹蛋。同埋我哋叫咗個3杯牛，係重口味嘅。佢應該一人嗌一個飯㗎，真係開心。好香，我覺得可以再叫多個飯其實。哇！食得好乾淨啊！佢全部餸都係勁好送飯嘅。好靚個杯，我之前未食過嘅，咁所以咧要試下。我又揀咗個係同我杯咖啡同一個味，鐵觀音口味，又唔係雪芳蛋糕，佢嗰個係咩咧？濕濕地咁樣嘅蛋糕，跟住上面係佢唔係 cream 味，好似糖霜。但係佢冇糖霜咁甜。鐵觀音費南雪，台灣好中意將個英文咧夾硬譯翻個中文名。費南雪呢個就係鐵觀音費南雪。同埋嗰個 cheesecake， 我覺得呢個咧 cheesecake 感覺好似好多地方都有食。同埋呢個係抹茶 cheesecake。但係咧，我估係應該咧幾濃幾好食，因為頭先見到咧係好細嚿啦。咁通常咁細嚿咧係會做得好濃嘅個味啲咖啡。佢好香茶味，而個茶味咧係好多時係一半一半咁嘅茶味同 cheesecake 同埋佢個甜係點樣？佢係茶味偏，我諗係70%咯。咁所以如果咧係唔係好中意食甜嘢啦，中意茶味嘅人咧，會係好中意食呢個。佢仲係要有茶味嗰個層次，即係食落去咧係有茶嗰個香味，跟住係回甘嘅喎，有係咪甜喎？佢係回甘喎。我係未食過 cheesecake 咧係會咁樣，咁咧佢係偏好似泥狀咁樣嘅夾落去。
都成16000幾喎。呢度咧係可以借衫嘅原來，但係佢一借咧誒7日。呢度咧就有價錢，但係呢度好多衫嘅價位其實都偏高嘅喎。冇乜驚喜咯，不過好靚咯個嘢，個杯好靚。我都諗緊，除咗咖啡，佢仲有咩味咧？即係我飲咗2杯係唔同嘅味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大分別。正常去到一間咖啡係好飲嘅咖啡咯，但係未至於話好特別，所以我諗唔到點樣形容。但係用嚟影相咧就真係100分，我覺得呢間真係影相係100分嘅。係硬身啲嘅，係比較硬身少少。哦，呢個冇我哋嗰度食嗰個咁甜。佢唔係好重蛋味啊，但係另一個味咯，我唔知咩味。原來呢個係鐵觀音布丁，咁怪之唔係好重蛋味，佢都係有啲茶味嘅，但係唔係好顯著咯個茶味。哇，好細級啊！哦，我們有。我想問，我們有定位7點。2位那個凌霄。對。好，稍等一下。好。肥肉的部分好像没有多，黑酥。我觉得黑跟白就好吃。我还以为会有点强。我要去买蛋挞。扒炒班蘭套餐啊！今日食一個咧就係班蘭蛋糕啦，跟住同埋班蘭嘅批，跟住咧中間個杯咧係佢招待我嘅，因為出錯咗，耶！阿欣奶油多士，佢嘅甜咧完全係喺個班蘭奶蓋嗰度，有少班蘭嘅香，有唔多。埋呢個班蘭蛋糕，佢個班蘭做得好奶香味好濃，正，又唔係太甜。好食嘅，但係唔算話好特別。有少少似我屋企整早餐嗰個餸，跟住咧呢個咧係佢招待我嘅，我覺得佢俾錯咗呢杯咧好飲過我自己叫嗰杯。呢個汁，
因為外面嗰皮咧係好似鹹水角嗰個皮個味，但係比鹹水角係更脆同埋硬身少少，好似食緊曲奇咁樣。咁但係中間嗰層咧就好似係鹹水角嗰樣嘢，因為入邊個餡咧就好有馬拉特色嘅馬拉版嘅鹹水角，我覺得係。哇！呢間咧我係超級期待咗好耐㗎啦，超難 book 位啊！跟住好彩我今日 book 到2個7點半。終於知道咧點解我7點半冇 book 到啦！原來7點半啊，呢度係冇咖啡飲啦，同埋我哋想叫個鬆餅啦，都係冇。即係可能佢覺得係日頭食嘅，夜晚係唔可以食同埋飲咖啡。咁所以我哋就叫咗個燉飯同埋意大利麵嘅嘢，唔俾飲咖啡啦。但係佢啲 milkshake 又賣晒喎，即係佢啲 smoothie 又賣晒喎。咁所以我嬲嬲地話唔飲啦，我飲水。呢一間咧其實好多台灣人嘅 IG share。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有少少失望。我覺得好食嘅，但係你會覺得冇乜驚喜。個飯好食過意粉嘅。個味係特別啲嘅，但係又係未至於我會特登覺得要嚟食咯，大朋友。最後嚟嘅 cafe 啦，咁就要預約嘅，咁咧佢就要3日前咧就要預約噶啦，咁仲要咧分時段，咁有限時啦，淨係可以入去100分鐘，咁同埋咧有低消咧250蚊嘅，咁又喺咁難 book 嗰啲咧，入去睇下咩料先，希望唔會令我失望。好似誇張咁樣，好似入去睇展覽咁。的座位，然后座位上呢有一个相框送点餐的方式。好，正反两面请帮我看一下哦。好，用餐时间呢到3點20。好。佢又真係好似博物館咁樣嘅，啲好舊嘅文具。想要嘅咧就要職員咧幫我哋。點呢個嘢飲咧都要玩遊戲噶，咁咧譬如頭先我想點熱嘅金酒啦，咁佢就喺呢度咧拎個球，咁我係 P 桌啊嘛，跟住就喺呢度投咯，嚇，跟住就叫咗嘢飲啦。哦，得意啊呢度！呢度就係取餐口，係咪要自己取？呢度一陣間我哋點咗個餐咧，佢如果有。即係如果到嗰陣咧，要自己去取餐嘅，咁佢呢度就會着燈。哇！呢度都有放個 menu， 跟住教我哋點樣點餐。廁所都要玩遊戲，睇定先。如果咪一間急起上嚟，唔知點開門都冇。好，係咪咁樣插喺度啊？佢點解咁怪嘅咩？哦，跟住就入到啦。都幾靚啲嘢食嚟咗啦。要細杯呢杯我嘅250蚊嘅金酒賺死佢，幫我試下個金酒啦。唔知係咪超級市場買翻嚟倒落去就同一樣味㗎啦。我喺超級市場買，是但啦，嚟我呢度係嚟玩下，我覺得 OK 嘅，嚟參觀下。買下甜品先，係黑金可可發光。奶凍，但係個名好好聽，但係奶凍。進攻原來係個遊戲玩嘅，我幫我切出嚟，咁超多次喎，俾人韞住咗。我覺得佢呢間咖啡係幾似玩密室逃脫啦。
佢係鎖咗嗰度。啲玩遊戲咧，我覺得好叻啊！我初頭咧想放棄，因為我係咁聽到有人已經答中咗，跟住有人答中咗，咁我哋係咪仲有禮物㗎？咁原來係你10分鐘之內咧玩到俾到答案咧，去到櫃枱俾答案咧，都係會有禮物嘅。其實我淨係解咗1/3題，跟住就出去。跟住佢係要我一次過答晒咁多題，跟住我係快速喺個櫃枱度，壓力係會使人成長啊！跟住我快速解到係，好開心啊！哇！去咗咁多間 cafe 咧，咁我自己咧都有排名嘅，就撇除咗3樓先啦，因為3樓係食飯嘅地方啦，我當佢。因為如果論食物，我覺得3樓係最好食噶啦。咁第一間咧，我會最中意咧就係綠卡生活概念館。咁我點解會揀綠卡生活紀念館咧？因為我覺得佢個 friend show 真係令我印象太深刻啦。咁同埋坐得好舒服啦，打卡嚟講係非常之好影相啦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嗰間。咁第2位咧，我係會揀嗰間食南洋嘢，因為佢嗰個，我覺得佢嗰個椰子味嘅 latte 咧非常之出色。約朋友傾偈咧，我會再想去嗰間嘅。咁第3名咧就係 Sammy Club 啊，因為所有嘢夾埋都係水準以上嘅，咁所以嗰間我都係會想再去嘅。咁我心目中就最中意呢3間啦。